用咗12個 credit 一個短片咯，即係大家俾大家望望個短片咪一樣啦，即係特朗普有個圖片，跟住再生成個動畫，跟住咧大概咧，琴日好似做緊，琴日做緊幾錢啊？我琴日咧就用咗咧，俾睇下 pricing billing 啊 usage，琴日好似10蚊嘅，今日就15蚊啦，咁大概用咗40蚊度去測試啦，但係佢每日都大整10條片到嘅，所以大概4蚊一條到啦，所以都好抵噶啦，實啊，咁其他 DeepSeek 啦同埋嗰個聲音檔嗰啲咧就另外計錢啦，但係都係咧唔係好貴嘅，咁樣所以啦，大概就係咁。咁啊 Ron Sir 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幾樣嘢啦，就係我生成呢啲特朗普嘅聲音啊，同埋呢個叫做圖像咧會犯呢個版權咧，咁我都問過嘅，都有啲危險嘅，所以我做咗先頭部隊先。咁佢就話有誤導成分喎，危險喎。咁啊直情問 Google 啦，咁啊 Google 關呢個 YouTube 事㗎嘛。咁睇佢有咩風格去避免咧？咁啊你寫 disclaimer 啦。